哇 ，hello 大家好啊！咁啊，今日同大家播條片啦，傳說中嘅 1TK。好，巫師打巫師啊！咁我呢副係新巫師牌，先攻。咁啊，俾大家見識下如何 1TK。咁啊，先攻嘅關係，陰陽師可以收翻埋先啦。咁啊，都還好，因為有2費呢張鋪場。咁啊，巫師打巫師咧就可以比較慢少少嘅理論上，咁啊，除非對方係一個鋪場型巫師啦，即係土印巫師，我暫時係好少會見到，即係打一日都未必會見到一個土印巫嘅，即係而家巫師都係90%係穿越㗎啦，冇穿越嘅話你係玩唔起巫師嘅。咁呢度就3 call 嘢打臉，咁啊，我哋而家佔咗先手優勢，我哋鋪場先啊嘛。對方就鋪唔到場啦，好明顯，除非佢係咁啊死咗。咁啊，暫時都係我哋呢邊先手，但係我因為冇場鋪，咁啊，因為而家8張卡咧就唔可以再 call 2張啦。如果唔係手牌日出，咁啊只能過彎啦。咁下彎5費就可以 call 呢一個安出嚟嘅，咁啊，所以問題唔算好大。咁啊，對方選擇鋪場啊嘛，唔使猶豫啊呢個位。因為解2嘅話咧，加上我哋2張穿越睇手啊，咁啊呢度佢上場增幅3係非常好，我哋手上好多增幅牌，呢度點打得㗎啦？咁啊，安係今代巫師一張非常強勢嘅牌嚟嘅，咁5 cost 清3張可以係啦。咁啊，對方 call 安，但佢失咗個先機，咁啊，佢有一個好聰明嘅解法啦，佢就係先打我呢一個安啦。咁啊，佢就可以保留自己得返，即係起碼佢死剩一個。咁我哋嚟呢張牌好唔錯，咁啊，然後我哋增幅，咁啊直接打爆佢。嗱，呢度因為手牌日出嘅關係，我哋要 call 一 call 出嚟。咁雖然只有3 cost， 但我哋唔 call 次天使啦，因為反正個手牌會日出。咁啊，對方用呢個封神清場，再封神啊嘛，呃咗2張封神都這波不虧啦。咁呢度就 call 土印啦，咁啊，但係由於面對呢一個，我哋照 call 安啊，因為我哋手牌太日出啦，咁啊，加上我哋嘅手牌增幅啦，唔使慳嘅，你基本上安。因為我哋清場仲有呢一個阿學子威廉啊，咁啊，對方 call 陰陽師啊嘛，正合我意啊，因為我哋下波咧可以選擇咧 call 威廉咧，直接一嘢炸死佢嘅。咁呢個人竟然係唔攞呢一張。即係貴人嚟打我臉啊！我唔明佢諗乜嘅其實，咁啊結果就白白浪費咗一個打我4血嘅機會啦。咁啊跟住對方又 call 安啊，咁啊都這波不虧嘅。哇！佢唔進化呢條友幾慳，都係幾客家人。咁啊而家手牌就冇辦法啦，唔容許我諗啦。咁啊 call 晒啲廢牌出去穿佢老尾啦，炸埋佢之後，我冇炸到啊，因為我想慳一慳。好咁啊呢度就有所成長。call 2張，然後我哋再補牌。咁呢度就會唔會進化？好似冇進，好似穿咗2次，如果冇記錯。好啊，再穿。咁我哋淨有一張穿越牌啊！哇，幾勁啊！3穿，黐撚線，3穿喎。咁啊，其實呢彎咧，我有諗過 call 陰陽師嘅，但係因為陰陽師食唔到嗰啲位食晒，所以就冇辦法啦。好咁啊，準備我哋見證奇蹟啦，各位。咁啊，對方一個威廉清場。咁對方應該差唔多係時候穿越㗎，如果我冇估錯，冇錯啦。咁對方1穿，我哋3穿啊，一場你都冇話唔黐線。咁對方應該冇嘢放㗎啦，係啦，佢就呢條友，我只能夠講呢條友嘅打法咧好奇怪，係啊，佢好慳，佢太慳進化啦。雖然我都冇資格咁講啦。而家我哋面臨一個 Very Danger， 我哋首先 call 呢個咧，因為佢食埋佢之後咧就會加3攻嘅。咁啊，即係我哋呢隻有13啦已經。咁啊，呢度要 call 穿越啦！呢度睇下有冇錯。如果佢穿唔到安倍嘅話，其實都幾棘嘅啦。咁啊，都係贏咗咯。咁啊，傳說中嘅 1TK， 好啦，13再食多2張，咁啊變咗21。咁其實呢度咧，雖然係21，呢度22攻啊，但其實實際上可以打到23血嘅喎，因為你安倍呢下9丸打嗰下扣1嘅嘛。咁所以 total 咧可以打到23血嘅。嗱，其實理論值可以再加多3攻啊。點加咧？即係如果你第一次 call 9丸嘅時候，你場上鋪咗得唔得咧？其實好似唔得喎。
我唔肯定喎，咁啊，但係我基本上你都係你總之超過20都係一下 KO 噶啦。咁呢個就係點樣做到 1TK 即係一擊必殺嘅影片啦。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度先，下次見，拜拜。